我係 Stella， 而家咧我就身處喺港澳碼頭，準備出發去澳門。今次就帶大家遊一日澳門。已經到咗澳門啦，同行嘅咧有5位朋友啦，呢位咧就係 Chloe 啦，咁我前面仲有2個，後邊又有2個啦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去酒店先嘅。呢度好好啊！終於都嚟到餐廳啦！我哋而家終於都嚟到呢間 Portofino 嘅餐廳。我哋而家準備入去睇 Super Moment 啦！救命啊 ！Let's go！ 呢條路好少人行啊，所以代表啲乜嘢啊？成功嘅路真係好少人行啊！即係咩啊？成功嘅路真係好少人行㗎，好有智力，好好啊！係 Super Moment。只有好少嘅人可以行到成功嘅路。我啲朋友真係好有智慧啊！睇我哋幾有生活態度。Hello， 早晨咁多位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澳門嘅第2日。咁琴日咧就睇完 Super Moment 嘅演唱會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食早餐啊。咁咧呢個早餐咧就係由 Chloe 嘅澳門朋友推介嘅。唔係咩？係。點樣笑？你要 credit 佢？係啊，我都要多謝佢，因為佢話好好食啊嘛。而家出發去緊啦，就係叫做世紀咖啡外賣店。我哋第一樣食嘅就係葡撻啦，第一次啊！唔好撞跌啊！好熱啊！我覺得係咯，有陣好大嘅牛油同埋蛋味，入口好無煙。我真唔使怕咁耐㗎，因為我冇手咁聽。跟住而家係勁長龍咯，大家可以睇下，超多人。我嚟㗎呢度。飲呢個炭燒鴨煲嘅咖啡，冇啦！我哋而家食呢個鹹牛肉厚蛋，好多士係咁樣嘅，好大個蛋啊！好恐怖啊！隔離有個咁恐怖嘅人邊出嚟啊！嚟啦！蛋會爆！哇！真係爆漿啊！望到佢啲醬睇下係必晒出嚟㗎。仲有好多好食。而家準備玩呢個兒時嘅玩意大風機，有冇玩過咧？在場嘅人都玩過㗎，我知。冇啊冇啊冇啊！我哋可以開始啦！係咪即刻啲回憶翻晒嚟啊？大家我哋而家出發去緊下一站，去食呢個輪記腸粉。後邊嘅朋友就係掛住喺度撳電話睇下。我哋第2站嚟到呢個輪記軟滑腸粉，又係勁多人排隊㗎。嗰張